隨便你，我冇帶，我話咗俾你聽，你可以留低玩，你咪留低啦。咁咪留低玩咯，咁你仲同我講咩咧？唔使咁大聲，你咪留低玩咯。你咪留低玩咯，有乜問題？咗冇問題。面咗咗，你想面咗咗面咗咗，你想 friend？你係咪想而家同我踢波？係。你係咪想我同我而家開波踢波？冇錯先，你係咪？你係啊，我冇帶我同你講咗，你係咪想開波？唔好出嚟踢，你出嚟踢而家。但係你咁大，唔好你出嚟踢，唔好掂我啦，唔好掂我，唔好掂我，唔好掂佢，係唔好打，唔好掂，唔好出，你出嚟，唔好大場面，你出嚟踢就企喺度，你出嚟踢就企喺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樣大車把咁啊？我係緊啲人，你唔好再同我嘈。嗱，我唔怕同你嘈而家。我而家可以，你都話俾你用咯。你仲嘈乜嘢？你個拍檔喺度嘈呀！我睇唔到你，你又行埋嚟，我同佢講緊嘢，我咪話佢可以用咯。我有冇話過佢唔可以用？我唔係用唔用。我淨係問你。我唔係用問。我有冇鬧過佢？法例講咪冇話大。我有冇鬧過佢？係你唔好掂我。嗱，我有冇鬧佢？你問翻佢，我有冇鬧佢先？我話佢係可以用。我冇，我但係你冇鬧係咁大聲講嘢你就用，你唔好再埋嚟同我講嘢。OK， 大家各行各，得未 ？OK， 你話。就咁啦，就咁啦，唔好再過嚟講啦。唔知睇睇啫。我冇話俾你聽，我冇帶。我由頭到尾我答咗你，我係咪冇答佢先？細聲啲啊！你唔好同我講，你講少我已經好興㗎啦。佢中意大聲狗吠。我講嘢，我嘅事。你話我狗吠嘅，行開啦！我話大聲啫，大聲係。我未撚見過惡人㗎，同我講。我唔係惡人㗎啦，你而家未見過。開波！你有本事再嚟同我聽。你有冇聽？我咪聽唔聽？一係開波，你一行開。一係開波，一行開。會行開。開波，12個人，開波。我會行開。我帶你上去。我想講一樣嘢咧。跟隊入嚟啊！我攞場。屌你老母！跟隊入嚟咯！而家我明佢，唔得佢咯，你咪跟隊入嚟踢咯。同你玩街波，我而家。我哋你責任。我冇啊！我睇下踢唔撚踢一次。屌你老母頭殼！開波！叫佢入嚟跟隊。你話咪踢一踢啊？頭盔。我哋唔會睇呢波嘅。我唔撚驚佢啊！驚你快！就係咁簡單就上去踢波嘅。嚟，2度開波！睇下佢夠唔夠我嚟睇。走嘛！係啦。咁你咪踢啦！你咪踢啦！我冇講你錯，你要踢就落嚟踢。就係咁樣落嚟踢，你踢。我唔係，我而家俾你踢你又唔踢嚇，我都話做咩咧？我哋睇隨路俾你踢又唔肯踢。就喺度嘈。點啊？有冇影到我啊？冇。但你睇到啦，我淨係攞長片睇啊！你趕佢走嘛？你趕佢走，梗係要睇場紙啦嘛。咁簡單先。我哋走啊！要踢。唔係咩？踢緊啊嘛，頭先。一定唔踢嘅。係嘛？唔係啊，唔係，咪台地踢，冇台地。我而家唔同佢踢啦，佢咁踢吧。傻嘅，嗰啲斯文波。得啦。你講呢個啫。街霸咩？屌影到我又影唔到啊！你 cut 上去，冇擺個樣上去啊！屌，上高得，喂靚仔唔得，呢個靚仔嘅。我冇打佢，我打佢多次啦！嗰啲係好真唔出聲，真係其實佢好簡單。你有咩料？